你好，6月11號星期三，考得咗物財經頻道輕鬆掌握財經動態。美國商務部長盧特尼克向記者表示，目前響倫敦進行嘅同中國嘅貿易談判正喺度積極咁推進，預計呢啲談判將會持續成個星期，而係兩個經濟大國之間持續對話嘅一部分。德意志銀行就表示，隨住美聯儲應對美國總統特朗普激進關稅議程可能會帶嚟嘅通脹影響嘅不確定性，美聯儲官員可能會對未來嘅利率決策採取觀望嘅態度。預計美聯儲唔會響12月之前恢復佢哋已經暫停嘅降息嘅週期。摩根士丹利就表示，投資者尤其係關注中國市場中嘅新技術同埋新商業模式，特別係新嘅消費主題以及人工智慧科技相關主題。摩根士丹利已經將人民幣搶美元嘅觀點從貶值轉為升值。摩根士丹利預計到2026年嘅年底，人民幣對美元嘅升值嘅幅度會相當嘅溫和，可能去到 7.05。法國巴黎銀行就預期美國今年嘅 GDP 同比跌 1.5%，CPI 按年升3%。預計今年嘅美聯儲會有2次嘅減息，分別向9月份同埋12月份每次25個基點，明年亦都會減息2次。法國巴黎銀行就表示，恒生指數近期同樣缺乏催化劑，向22,000點去到23,000點呢個區間上落。當升到23,000點樓上嘅時候，投資者亦都會轉為謹慎或者係獲利回吐。認為港股嘅催化劑包括中美談判進展好過市場嘅預期，經濟嘅刺激措施令到市場驚喜，以及科技板塊向盈利以及創新方面有好嘅消息。如果上面呢啲因素都係兌現嘅話，恒生指數有機會喺年底嘅時候升到25,000點。中金證券就認為港股過剩嘅流動性嘅資金性同埋有限回報嘅資產方必然會導致成個指數難有趨勢嘅機會而區間震盪。預計港股有3種情景：第一，基準情景之下，目前嘅情緒已經收復去到舊年10月初，如果盈利唔下收亦都冇額外提振嘅話，對應嘅恒生指數係23,000點去到24,000點。樂觀嘅情景，假設係情緒嘅收復去到2021年嘅年初高位，即係意味住關稅有明顯嘅進展，並且科技嘅隨時會最多嘅強化盈利出現咗4到5% 嘅增長，就對應恒生指數25,000點去到26,000點呢個阻近。悲觀情景嘅話，市場嘅情緒去到上一輪嘅中美貿易摩擦嘅低位，對應 7.7% 嘅風險溢價，盈利嘅增速降到0，增長關稅談判不創，而且國內嘅政策發力不及時，就對應恒生指數20,500點左右。星期二嘅中國中小企業協會發佈數據就顯示，5月份嘅中國中小企業發展指數為 89.5， 較4月份上升 0.3 點，結束咗2個月嘅下跌，回升係比較明顯。星期二中國 A 股市場中午過後集體嘅跳水，三大指數都一度下跌超過1%，之後跌幅有所窄幅嘅收窄，收盤嘅時候，上海證券就跌 0.44%， 報3403點，共4200隻股票係飄落，成交 1.45 萬億元。中午過後，三大指數集體嘅放量殺跌，都係以6盤報收盤。滬指止步於日線5連陽嘅同時，創新板塊指數一日之內跌幅接近於2%，三大指數都留低咗長日陰嘅日 K 線，下方嘅20日嘅平均線都出現咗比較強嘅支撐力度，結合日線嘅 MACD 實現咗金叉嘅同時，日線嘅 KD 亦都暫時處於高位回落，仍有2次向上加速嘅預期。星期二嘅港股行情震盪緊走弱，中午過後三大指數集體嘅跳水收跌。
收盤嘅時候，恒生指數跌 0.08%， 報 24,162 點。星期二嘅美股三大指數集體嘅收升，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升到 0.25%， 報 42,866 點；納斯達克指數上升 0.63%， 標普500指數上升 0.55%， 中國金融指數上升 0.3%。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創3月初以嚟嘅收盤新高，納斯達克指數同埋標普500指數就從2月底以嚟嘅收盤新高，投資者正喺度等待緊國際貿易磋商所釋放更多嘅信號。本週市場關注美國 CPI 同埋 PPI 等重要嘅通脹數據。美國嘅小企業信心向2025年5月份嘅時候，迎嚟到今年嘅第一次嘅回升，企業對於經濟前景嘅樂觀情緒有所回升。美國5月份嘅小型企業信心指數為 98.8， 高於預期同埋前值。路透社嘅調查105位經濟學家中，有59位就認為美聯儲將會用下個季度可能會向9月份嘅時候恢復減息，超過60%嘅經濟學家就預計美聯儲今年最少將會減息2次。中國官方宣布嘅4月份人民幣印鈔速度年化增長率為 8%， 即係話你嘅1萬蚊每年就會少咗800蚊，點先可以追得翻？我哋一齊探好下啦。今朝佢經濟狀況，尋日星期二上嘅證券指數跌14點，報3384點；香港恒生指數跌18點，報24,162點；美元兌人民幣在岸價報42,866點，升到105點。美元兌人民幣在岸價報7.1870，搶1美元。紐約黃金報3,343.14美元，一盎司紐約原油報63.62美元一桶。美國10年期國債收益率報4.471。香港厚德進物財經頻道，我哋嘅理財風格測評服務助你家庭保障投資理財事發展更上一層樓，祝你事業運轉，鴻運當頭。